你攞
哇！亂咪入啊！亂咪入，lucky 真係。肥仔都冇咗喎！哎呦！嗱，我真係唔係點用啊呢個？所以唔係。都幾有心，專登嚟睇，相信啲隊友。哦。好用？你唔覺得好差嘅喎？你係咁搶，都係咁。好啊，就試下細心。呢邊嗰個啊？呢邊嗰度17號啊？入啦！後邊啲人唔使邊啊！哎呀，係啊！
滴波。買下暫停咯。入咗個黑圈啊！即係你入咗去一定要時間之內你要起手食。哇！有料有料！而家佢哋係8分鐘，好似係輸咗8分。我先睇到咩？佢好似打住8分鐘，啱啱開場嗰陣短啲啊嘛就。咁咪嗌咯，嗌大聲啲。因為贏緊。會揾人哋幾號啊？真係，我可以7號、11號咧兩個好似天生。天生就係好係大家都係。有冇身形啊嘛？有啊！入！好嘅。
自己對自己。哇！好嘅。仲要嗰個球咁打嘅，真係掹唔到。不過可能佢冇力，有力嘅話球打應該都係。
口啊嘛要，你睇下佢。得㗎。第二節嘅。我覺得永心嗰啲心態嘅比較冷靜，係咯，好冷靜。冇晒啲籃。佢6號嗰個搶唔到。6號嗰個彈弓係啊，係啊，唔係喐啊，佢唔敢撞啊。不過咁啱都冇俾佢撞啦。係咁樣計嘅，養下佢。上一場都係咁，佢養得好開嘅。打電話俾你啊！開始進入呢個狀態。有啊！有攞到。呢度冇晒人嘅，全部都玩嘅。哇！有哇！真係會啊！人哋開始積極嘅個感覺。完啦。
佢唔睇到其他嗰啲人都打得辛苦。係咯，佢細個㗎。大隻就冇咁明。唔係其實大隻係好有優勢，係嘛？大隻好有優勢。但係佢唔係，係咯，講話你投得準，人哋係搞唔到你。佢哋咧，佢哋好驚嘅，一班人射緊咧就走咗過去，呢邊都未搞掂就走咗過去，即係翻佢哋咯。細個知道我係，你知道係都未衝未射，好似就已經走鬼晒咁樣，嗰邊得個兩個人。我覺得佢哋呢邊聖心嗰啲都唔係嗰啲即係好叫係咪叫做即係好急速嗰啲嘢？佢哋應該係練緊點樣去傳播嘅意識，即係你唔會見佢好急住突，佢都係猜個空之後，好合理咁樣去出手。唔好急住打係咯。咁其實佢哋相對嚟講唔使練得咁快，嘥下體力啦。因為都冇打過快攻，所以我見到佢哋好搶，多兩個人搶籃板可能。啱俾人豬兩個3分波嘅，因為佢哋而家係集中防內線，跟住就其實外邊好空嘅，係咯，其實都似會入咁啦，即係仲怕。